第14題咧，咁佢就話下圖顯示一個蒸餾裝置嘅水套啦。咁啊留意咧就幾樣嘢，咁樣就邊幾樣嘢咧？就佢有啲出水口入水口嘅，啊，咁有個入水口咧就係20度，啊，咁啊有個出水口咧就係70度，啊，咁啊有啲凝結嘅水咧就呢度就走出嚟咧就50度。咁有啲蒸餾裝置排出嘅蒸氣咧，就係100度啊！即係呢度咧就有啲蒸氣咧就100度。咁你消化一下呢啲嘢係咩先啊？咁你話咧每分鐘有400 kg 嘅水咧唔停咁通過呢個水套啊嚇。咁樣就進水口同出水口溫度咧就分別咧就係20度同埋70度啊。咁啊，當溫度為100度 C 嘅蒸氣進入捲曲嘅即係喉管之後咧，就會凝結就變咗做50度啊。嗱，咁啊，成個古仔咧就係點嘅咧？成個古仔就話呢啲入嚟嘅蒸氣咧，就嚟到呢一度咧就經過啲彎彎曲曲嘅嘢咧就冷卻啦，咁啊凍咗之後咧變水之餘咧，仲要再凍啲啊變咗到50度嘅水，即係其實個古仔就咁樣啦，大家清楚啦啊！咁即係話咧呢度咧就係有一個能量嘅轉變咧，就已經有2個過程噶啦。第一個過程咧就係即係呢一度啦，啊，就係由100度嘅steam 咧，就轉做100度嘅水。咁而第二個過程咧，就係由100度嘅水咧，就再轉做咧50度嘅水，係咪？咁即係話咧，呢度咧，我哋一間咧就用計算個能量嘅時候咧，就係 mL 啦。而呢度咧，我哋計算能量嘅時候就係 mc delta t 嘅啫，係咪先？即係咁樣啊。咁啊，呢個過程啊，我哋或者叫呢個叫做 E1，呢個叫 E2啦。呢兩個過程咧都係散熱嘅，啊，散熱嘅。咁啲熱散咗俾邊個咧？邊個幫佢吸收翻啲熱啊？啊，咁啊，梗係呢啲水啦。呢啲凍水入嚟，吸咗啲熱，變咗熱水。咁所以呢個過程咧就只係得一個，就係 E 等於 mc delta t 啫，得唔得？嗱，你理解咗個古仔先，個古仔就係呢啲蒸氣散熱啊，呢啲水吸熱，咁當然咧散失嘅熱就會等於吸收嘅熱。換句話講咧，我哋一間咧就會計到 E1 加 E2 就會等於 E3 啊！即係我哋一間咧就一定係處理呢個問題㗎啦。咁啊嚟到呢度先啦。A 咧就問蒸餾裝置排出嘅蒸氣每分鐘嘅能量係幾多咧？咁樣。咁啊，你就當然咧，我哋頭先咧有2個即係部分啦，就係 E1 加 E2 啦，係咪先？即係佢排出嘅能量啦。咁 E1 頭先解釋過啦，就係 M 乘 L，E2 咧就係 MC delta T。咁而家就要揾啦 ，M 咧就係佢嗰個蒸氣嘅質量啦。咁題目咧，你會睇到每分鐘係有400公斤嘅，係嘛？見唔見啊？唔係 sorry，唔係，應該咁樣啊！我頭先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頭先講錯咗。嗱，佢問嘅問題就係蒸氣裝置排出每分鐘釋放嘅能量係幾多？咁頭先我已經解釋咗啦，即係話咧，佢嗰個蒸氣咧所排出嘅能量咧就係呢個 E1 加 E2 啦，係咪先？
係咪？咁但係咧，我哋冇蒸汽嗰個嘅 M 㗎，因為我哋要計佢嘅時候咧，我哋需要呢一個咧就要 mL 啦，呢個又要 MC delta T 啦。咁我哋冇蒸汽嗰個 M 㗎，咁冇蒸汽 M 咧，咁我哋咧就唯有調翻轉咯，因為其實佢呢個 E1 加 E2咧就係等於我哋頭先講咗，就係嗰個等於個 E3㗎嘛，就係嗰啲水所吸收嘅熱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嗰個答案咧，我哋咧就反而咧就直接計個 E3嘅啫，咁啊 E3就係 MC delta T 啦，咁 M 咧就頭先講咗啦，1分鐘係400 kg 嘅，咁啊 C 就4200啦 ，delta T 就由70變20，咁啊自不然咧就好快計到啊，4中20即係8400啊，仲要再加多3個零俾佢。咁啊，但係我哋唔中意咁樣做㗎，我哋即係要咁樣即係數咁多零咧。8.4個 megajoule 係咪？乜嘢？好啦，咁啊最終咧就計到8.4乘10嘅7次方咁多焦耳啦，係咪？咁呢個 A 部分咧，我哋咧就完成咗。就繼續落嚟咧，就係話每分鐘收集到幾多蒸餾水？咁啊，正咧就因為我哋知道咧 E3咧就其實等於 E2加 E1啦。咁啊 E3頭先我哋計到就係8.4乘10嘅7次方嘅。咁 E2咧就係 M 乘咧蒸汽2.26乘10嘅6次方係咪？咁而水就 MC delta T 啦 ，MC 4200就 delta T 就係由100就跌到落去50，咁個 delta T 都係50啦。咁樣就變咗你見到呢條算式咧，就係得個 M 咧係未知數嘅啫。咁我哋咧就求到個 M 咧就係等於8.4乘10嘅7次方。係啊，呢個係咪 B 嚟嘅 ？B 啊，係啊 B part 就除翻咧就2.26乘10嘅6次加4200啊，應該係4200乘50，咁啊計到個 M 噶啦。好啦，咁啊最後咧計到係34.0 kg。